係大家好，咁好耐冇見啦。今日打算教大家整蛋，係啦。呢個係應該係我第一個煮食頻道，所以大家就見諒下啦。咁大家等等啊。好，而家教大家炒咗啲嘢先。我哋今日嘅材料草菇同埋火腿。炒得過一個嗰個熱力整一整熱佢嘅啫。咁啲火腿切完絲咧，就將佢撥翻開啦。嗱，呢啲就切得唔好嘅後果啦。咁炒佢一陣，炒一陣啦。咁你見到啲肉開始捲一捲上嚟咧，我中意落味嘅啊。豉油，我中意用豉油嘅。咁淋一淋啦，會好似淋得多咗啲。OK，咁呢啲唔理佢啦。咁不斷炒啦，炒到每一個草菇都上晒色同埋熱一熱先啦。OK，咁。OK，咁個鑊裏邊咧仲有啲油嘅，咁我哋而家點咧？倒啲蛋落去啦，啲蛋咧事先就發好咗嘅，好之後咧落鹽。OK，咁落鹽啦，擺咗喺下邊先啦。咁我哋仲要準備兩樣嘢嘅，芝士。如果你哋冇芝士嘅話咧，可以買牛奶都得嘅。其實牛奶都同芝士差唔多，但係芝士浸奶味濃啲啊，所以咧就好啲嘅。咁兩片芝士啦。哎呀，點解就將你先？唔緊要啦，咁唔緊要，不斷喺度攪啦。原本打算炒亂蛋嘅，但係今次變咗做芝士，咁就唔緊要啦。下一次我應該會做得好啲。好，咁完成品就搞掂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曾經有人問過我，點解你要落芝士啊？落乜嘢啊？咁因為芝士咧可以令到咁蛋味嘅奶咧濃啲嘅，所以咧咁樣係好食啲。咁啊〜我熄咗個火先啦。見到呢度有好多邊呢啲咧，唔緊要嘅，用水沖。只需要用水沖咧，咁就可以完全搞掂嘅啦。但係咧，要等一等啊。OK， 咁之後咧，我哋因為今次咧我都係第一次睇呢個咧，所以咧我係煮呢個惠康賣緊16蚊，係咯，賣緊16蚊啦。咁大家覺得平唔貴就自己覺得啦。咁我覺得啱佢一包過有飯有調味，咁唔使我調啊嘛，難嘅一樣。咁就係咯，一包過，跟住再煲好水就 OK， 咁搞掂啦。而家開火，咁開火期間做乜嘢咧？落米，
千祈唔好洗嗰啲米，因為洗嗰啲米咧，其實係會令到啲米冇咗嗰隻調味咧，咁令到咧食嘅話咧係唔好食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次揀呢個係蘑菇湯嘅味啦，咁有咩用咧？成包嘢倒落去得啦。好啦，咁成批都倒咗落去，咁點咧？我哋又等啦，等佢陣間佢搞掂滾咧，咁就搞掂。嗱，咁而家水滾啦，咁可以點樣咧？就係等佢啲水收乾晒啦。但係咧，收乾之前咧，咁你唔喐佢咧，佢會黐底嘅。咁我哋要點做咧？就係不定時咁搞下佢，係啦。咁搞下佢，佢就好可以唔使咁驚佢黐底啦，因為黐咗底之後咧，啲飯咧佢就好食。咁我哋再等多15分鐘之後，就同大家講。好，咁見到啦，啲汁咧就濃咗好多啦。雖然我落多咗水啊，咁無可奈何地真係要煮多一陣，俾多一陣時間佢，就會變咗做我哋想要嘅意大利燴飯啦。好嗱，咁你見到啦，咁呢度其實煮已經大致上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剩翻最後一步咩咧？將頭先啲配料炒完嗰啲啊，倒晒落去，撈勻佢。撈勻佢啦，跟住就等多佢煮5分鐘到，就熄火，咁就十分之完美㗎啦，成件事。好，咁而家終於煮完我第一次煮得成功嘅燴飯啦，咁係啦，好啦，咁今次嘅就完啦，咁下一次煮咩大家可以留下 comment 啦，咁我不定時會鋪啲片上去，但係我唔知道下一次我會咩。以後頻道應該會大多數以煮食為主，因為本人而家都可謂中意煮嘢食，係咯。咁多謝大家睇啦，仲有最後就係 like 同埋 share 下我部片啦，因為本人都人氣唔係太高，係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。